Hello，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怡景致溫暖家頻道，係咪？今期嘅節目時間咧，我嚟到咗我哋星辰君悅灣呢個項目呢度。而家咧，我哋發展商係全新加推咗我哋一棟嘅單位嘅單價低至7400蚊一平方。咁而家咧，我就位於我哋星辰君悅灣小區延臨呢個位置啦，亦都係我哋小區嘅入戶呢邊嘅。咁我哋呢個項目咧就位於中山港口同埋中山西區一個交界嘅地方嘅，我哋可以享受到港口嘅生活配套以及交通配套，亦都可以享受翻中山西區呢邊嘅生活配套嘅。咁所有嘅生活配套同埋交通配套咧，而且都係現成嘅。咁君悅灣呢個項目咧，亦都係我哋成個市區呢邊嘅話咧，最大規模嘅一個屋苑嚟嘅。我哋嘅佔地面積咧係有285畝嘅，一共咧係有12棟嘅高層住宅去組成，同埋有24棟嘅別墅嘅。我哋嘅別墅咧暫時就未有開賣嘅，咁我哋而家賣緊嘅咧就會係我哋高層住宅。咁我哋高層住宅嘅話咧，早期買咗嘅業主咧，亦都有部分係已經收咗樓入住噶啦。咁我哋而家賣緊嘅咧就係一棟嘅產品嘅，咁一棟咧係2梯4伙嘅戶型啦，有99平方同埋116方嘅，我哋嘅實用面積咧都係非常之高嘅，咁價格咧就係7400蚊一平方。我哋發展商有2種交付標準嘅，你可以清水樓交付，亦都可以精裝交付嘅。咁唔想煩咧，就可以揀翻精裝交付。咁精裝交付嘅價格咧，大概會喺8500蚊左右一平方嘅。具體咧就睇翻你自己嘅一個需求啦，係啦。咁我哋小區咧，亦都會有公建配套啦，去交翻俾政府去運營嘅。咁小區入邊咧，亦都會有一個850平方嘅泳池啦，亦都會有700米嘅一個環形跑道啦，咁亦都會有會所啦。每一棟嘅樓下咧，亦都會有一啲飯會所去交翻俾我哋業主去免費使用嘅。有兒童嘅玩樂區啦，中老年人嘅一啲休閒娛樂設施啦，亦都會有一啲健身嘅設施啦，全部喺1樓已經係做好咗噶啦，即係我哋交咗樓嗰幾棟咧，全部已經做好咗嘅。有興趣嘅觀眾朋友亦都可以過嚟到我哋呢邊去參觀一下，係啦。咁我哋君悅灣呢個項目嘅發展商咧，早期亦都有發展過星辰花園啦。鏡頭前好多香港嘅觀眾朋友對星辰花園商係非常之熟悉嘅啦。早期買中山嘅話咧，好多人都揀咗星辰花園嗰邊嘅。咁啱先有同大家講到我哋嘅生活配套以及交通配套啦。咁首先講翻我哋日常嘅生活啦。咁我哋小區樓下嘅話咧，目前嘅話咧就未有一啲生活配套，我哋步行出去大概3分鐘咧，有一整條嘅商業街係全部已經開咗業嘅，冇一間吉鋪。嗰邊係食肆係非常之豐富嘅，有早餐店啦、午餐店、咖啡廳啦，以及宵夜啦、一啲大排檔啦等等嘅門店，全部都係有咗嘅。亦都有特吉嘅地方啦，做 facial 嗰啲地方啦，全部亦都係現成已經有咗嘅。仲有啲快餐店嘅鋪頭啦，全部都係喺步行出去就有嘅。咁再有嘅話咧，我哋揸車嘅話咧，10分鐘嘅時間可以去到港口嘅萬文匯啦、保利國際廣場啦，咁嗰邊可以行街睇戲食飯，亦都係可以喺上城 V Park 嗰度直接坐車返香港嘅。喺 V Park 嗰度坐車去到深圳灣就50分鐘嘅時間，咁1個半鐘之內就可以返到去香港噶啦。再有嘅話咧，15分鐘亦都係可以去到富日城啦、Coco City 啦，以及萬象匯啦、大信啦等等嘅
幾個大型嘅商圈咧，都係可以直接到達嘅。咁除咗呢幾個，除咗可以行街睇戲食飯，亦都係有直通巴士可以往返我哋香港嘅，係啦。咁以上嘅話咧，就會係我哋周邊嘅一啲現成嘅生活配套啦。咁再有嘅話咧，我哋揸車8分鐘嘅時間，亦都可以去到山姆超市嘅。咁山姆超市喺舊年嘅9月份已經開咗業㗎啦，而家嘅人流係非常之旺嘅。如果你住咗喺呢度嘅話咧，買嘢會係好方便。如果你唔想過去嘅話咧，手機 APP 落單嘅話，半個鐘頭之內亦都係可以送貨上門嘅。咁再有嘅話咧，我哋離中山北站亦都係7分鐘嘅一個車程。咁中山北站嘅話咧，會喺2027年正式落成，係為高鐵站嘅。到時嘅話咧，可以直接坐車返到去香港嘅西九龍。都係50分鐘左右嘅一個時間，係非常之方便嘅。咁而家嘅話咧，我哋發展商就係賣緊一棟呢邊嘅啦。咁一棟嘅話咧，前邊亦都係冇任何遮擋嘅。咁接落嚟咧，我帶大家上到去我哋一棟嘅樣板間去參觀一下我哋嘅戶型以及我哋嘅景觀視野。咁而家咧，我就上到咗我哋一棟2樓嘅一個實體嘅示範單位呢度。咁我哋係2梯4伙嘅一個戶型，01同埋02咧就會係99平方嘅戶型嘅。咁我哋99平方亦都係做咗4房嘅一個戶型嘅。我哋嘅實用率咧係非常之高嘅。咁呢一個積嘅話咧，如果係清水樓交付嘅總價咧，就會喺73萬左右嘅。精裝交付嘅價格咧就係85萬左右嘅。咁我身後呢一個咧，發展商係做咗精裝交付嘅一個交付標準，總價咧大概就係85萬左右嘅。我哋一齊入嚟參觀一下。咁入戶大門啦，同埋指紋密碼鎖啦，都係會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咁入戶呢度咧有個窗口嘅。嗱，咁呢度有一間房，咁呢間房咧可以擺到4尺床，或者做書房、麻雀房都 OK 嘅。咁呢邊睇出去嘅景觀咧，就睇晒我哋成個園林嘅景觀，亦都係冇任何遮擋嘅。我哋呢個小區嘅密度係非常之低，同埋我哋樓間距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嘅。而家睇緊嘅3、4、5棟咧，全部係已經收咗樓噶啦。我哋有啲業主喺度裝修緊，有啲亦都係準備入住噶啦。我哋再睇翻呢度，呢度仲有一間房嘅。呢間房咧同啱先嗰間大細亦都係差唔多，地板咧亦都係呢個顏色嘅地板去交付嘅。咁再出翻嚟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同埋飯廳啦。我哋係做咗一個橫廳嘅設計嘅。全屋嘅話咧，油漆係白色嘅乳膠長抽去交付，天花造型、燈帶呢啲亦都係全部做好咗嘅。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一字形嘅一個廚房。我哋99方咧，亦都係做咗雙露台嘅一個設計嘅。呢邊係生活露台，咁可以擺洗衣機啦、熱水爐啦，都可以擺呢度。嗱，咁而家咧，生活露台咧就可以睇晒我哋成個園林嘅景觀啦。我哋係冇，亦都係冇任何遮擋嘅，好闊落嗰啲樓間距。嗱，我哋再睇翻客廳同埋飯廳，咁呢邊飯廳啦，可以擺到4人位嘅一個餐台啦。咁呢邊咧就會係我哋嘅一個電視背景牆啦。咁對翻入嚟咧，亦都會有翻我哋另外一間房嘅。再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啦。我哋呢個99方嘅洗手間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嘅，鏡櫃啦、洗手盤啦呢啲都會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再入翻嚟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嘅套間。嗱，我哋呢個主人房咧係可以擺到6尺床甚至更大嘅。我哋係亦都係做咗南北對流，有2個窗嘅，打開嘅話咧，嚟主人房嘅通風效果咧會更加好。咁呢個咧就係99平方嘅
交付標準啦。咁如果你想改動大啲嘅話咧，亦都可以參考翻我哋發展商嘅一個示範單位嘅，我哋嘅示範單位亦都係做得非常之靚嘅。咁呢一個則嘅話咧，清水樓嘅總價咧大概係73萬有成交。精裝交付呢一個交付標準嘅話咧，總價係85萬左右嘅。咁轉頭咧，我哋會將我哋發展商嘅示範單位再擺喺鏡頭後邊俾大家參觀一下。呢一個橫廳係做得非常之靚嘅。咁接落嚟咧，我再帶大家參觀我哋116方嘅戶型。咁而家咧，再帶大家參觀我身後呢個係116方，亦都係做咗橫廳嘅一個戶型。咁早期嘅話咧，我哋3棟呢一個戶型咧係賣得非常之好嘅。咁呢一個則嘅話咧，而家如果係清水樓嘅話咧，就係86萬會有成交嘅。如果精裝交付嘅咧，總價咧99萬有成交嘅。我哋一齊入嚟參觀一下我哋發展商嘅一個示範單位。咁首先入戶呢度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我哋嘅餐廳位置咧可以同時容納6到8個人去就餐嘅。咁呢邊入嚟嘅話咧，亦都會有一間休閒娛樂嘅房間喺呢度啦。你自己可以後期跟翻自己一個需求去設計翻嘅。咁再行入嚟咧，就會係我哋一個大橫廳嘅設計啦。咁呢邊嘅話咧，有一個好大嘅窗喺呢度。咁呢度睇出去嘅景觀咧，都係睇翻我哋成個園林嘅景觀嘅。嗱，咁呢一間房嘅贈送面積咧都有3.12方嘅。呢間房咧可以做睡房或者書房啊都 OK 嘅。咁呢邊就係我哋成個客廳啦，我哋做咗橫廳嘅一個設計嘅。咁我哋呢種設計嘅話咧，無論你幾時嘅話咧，都係唔會過時嘅。我哋發展商嘅設計風格咧，都係每一個戶型都係做得比較好啲嘅。咁我哋呢邊咧就會係我哋一個主陽台啦。咁有一半嘅面積亦都係贈送面積嘅。我哋呢個露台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好大嘅。咁如果你想客廳大啲嘅話咧，後期收樓，將呢個位置拆咗去做翻一個風窗嘅設計咧，咁你成間屋會更加闊落，係啦。咁呢邊景觀視野咧係冇任何遮擋嘅吓。而家我哋係位於2樓啦。咁下邊呢啲工地嘅話咧，後期會造成一個園林綠化嘅。咁前邊咧亦都唔會再起樓噶啦。咁呢邊嘅話咧，呢啲就係我哋嘅別墅部分。咁呢啲別墅嘅高度咧，亦都係咁高噶啦。有連排嘅別墅，有疊水嘅，有2種產品，不過暫時就未有開賣嘅。我哋再睇翻房間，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啦。我呢個洗手間都係非常之大嘅。嗱，呢邊仲有一間客房，係做咗一個榻米嘅設計，5尺床嘅 size，都仲好闊落，有做書台啦，同埋衣櫃嘅地方嘅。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一入戶呢度可以做到一個5開門嘅超大嘅衣櫃喺呢度。呢度咧就會係我哋嘅主人房嘅洗手間啦。嗱，我哋呢個洗手間119方嘅洗手間做得非常之大嘅。我哋再出翻嚟睇翻呢邊。嗱，咁就係我哋主人房嘅空間啦。3邊落床擺咗6尺床喺呢度嘅。呢個飄窗咧仲係做得好闊落嘅一個飄窗，景觀視野同埋我哋主陽台係一樣嘅。咁呢一個咧就會係116方做咗4房嘅一個單位啦。目前精裝交付嘅總價咧都係100萬唔使嘅。如果你想自己改動大啲，就選擇毛坯交付，都係80幾萬就會有成交嘅。咁今日咧我就分享咗2個視頻俾大家啦。咁如果鏡頭前嘅觀眾朋友想揾翻中山市區呢邊性價比高嘅，同埋周邊生活配套完善嘅，以及我哋嘅一個贈送面積比較多啲嘅，就可以咁了解翻我哋星辰君悅灣呢個項目。如果鏡頭前嘅觀眾朋友你對呢個項目有興趣，都可以 WhatsApp 我派車喺香港免費接送大家上嚟我哋實體呢邊
去參觀一下。咁君悅灣呢個項目周邊嘅配套，所有嘅都係現成㗎啦，唔需要再等嘅。咁後期嘅話，小區內部嘅一啲設施完善咗嘅話咧，就會更加方便嘅。咁現時你行出去三四分鐘都可以食到嘢嘅，就唔需要擔心話要去到好遠啊好遠一啲地方。我哋成條商業街係已經全部開咗嘅，而且係開咗好耐嘅，冇一間吉鋪嘅。食肆嘅咧都係非常之豐富嘅，係啦。咁今期咧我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